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琴日發現呢，今朝早原本要坐國泰返香港嗰班機呢，真係麻煩啦。嗰班機啲人就真係冇彩啦。嗰班機原本係今朝早9點幾，唔知9點幾咧就係出發嘅，結果呢就改到中午，咁即係延遲咗，起碼係3-4粒鐘。呢個都係其次啦，最大嘅唔好彩咧係喺香港轉機去吉隆坡嗰一程咧，要等10幾個鐘，坐完10幾個鐘飛機，落機之後仲要等10幾個鐘。哇！如果冇酒店陪俾你瞓嘅話就慘啦。如果我之前咧知道有親戚朋友係返去嘅，結果喺香港咧就滯留咗一日啊。一日一夜嗰啲咧，佢係有機票俾你。佢啲係有酒店俾嘅，即係嗰次咧就補咗1晚酒店啦。咁補1晚酒店都還可啦，即係唔會太辛苦啦，最多係浪費咗1日嘅時間。咁10幾個鐘都係差唔多浪費咗1日嘅時間。跟住後續睇下國泰點樣先，我好想知道佢點樣處理啦。如果有買保險，據聞話應該有錢賠嘅。所以話後期咧，我一出門啲朋友我有個朋友成日都千呼萬囑咧，就話買保險啊咁啦。有少少個人經驗咧，就同大家講啦，分享啦。我之前都有講今日搭呢班機嘅朋友嘅，我之前都有講過俾佢聽我嘅經歷咧，就係大概係3年前咧，我喺 JFK 嗰度出發去台灣嘅，我嗰個又係去香港。使唔使去香港轉機啊？好似係唔使嘅，直飛啊！諗翻起啦，我嗰次咧就係喺 JFK 直飛台北啦，跟住咧轉機係回程嘅，就喺香港轉機，咁我可以出去玩幾日先再翻嚟嘅。嗰次嘅行程係咁。重點嚟啦，就係想講咧，飛機延遲幾粒鐘。喺紐約出發嘅時候，佢就我嗰陣時喺旅行社買嘅，咁佢就打電話話俾我聽，我出發嘅時候就話你呢班機咧係會延遲4粒鐘，叫我唔好咁早出門。原本係晚上12點幾嗰班機咧，時間大概記得嗰班機咧就拖延咗之後，變咗係紐約個深夜4點先起飛。我係9點喺屋企食咗晚飯之後出發噶嘛。我去到機場要提前3個鐘啊，大概12點幾1點我就到咗機場嘅。因為機場咧，你等下無聊啊，咁就會因為有啲係太晏咧，佢好多餐館嗰啲係閂晒門嘅。我去到機場咧，我就見到三文治，我就買咗一份買定先啦。喺下邊先買咗，係我有生以嚟咧最貴最唔好食，唔係最唔好食嘅，即係最貴嘅三文治。因為餐館好多地方都係閂晒，凍冰冰嘅就買喺雪櫃嗰度攞咗份三文治俾我，仲要俾10幾蚊，所以我印象好深刻。我就同啲朋友講，唔係咁傻啊！如果遲幾個鐘咧，唔好買嘢啊！原來咧，我買完嗰個三文治咧，就繼續行啦，行到去登機嗰個等候，即係喺個閘口嗰度等候嗰個 area 啦，我先睇到哇，好多零食啊、飲品啊，免費提供，擺喺度，亦都有三文治。不過佢啲三文治就唔夠我自己買嗰啲咁好食。我可以唔使，即係如果你唔係想，即係有啲人係覺得哇唔使錢嘅，點解我要俾錢買啫？係咪先？即係喺呢個情況下咧，你會覺得嘥咗我10幾蚊。如果經常搭飛機嗰啲人可能知道嘅，但係咧經常搭飛機都唔一定係經常遇到。有啲人搭過好多次飛機都未遇過延遲幾粒鐘嘅。我就會同嗰個朋友講啦，我話咁你唔想喺香港機場等10幾粒鐘嘅話，咁你可唔可以係改咗出發嗰班機遲啲咧？因為咁嘅情況下咧，國泰係有俾免費去改時間嘅。嗰位朋友咧就去揾啦，就揾遲幾粒鐘起飛嗰班機。跟住佢計下香港再轉機去吉隆坡嗰個時間總數加上，完全係即係唔符合唔啱嘅話，佢又唔敢換啦喎。anyway，我想講嘅就係咧，
今朝早啦，好彩佢冇食咗嘢先出，咁啊去到機場，佢哋畀錢嘅買嘢食嘅，咁啊即係佢又覺得好彩我屋企冇食啫。睇下香港機場有冇個角落頭啊，咁啊揾個地瞓下都好啦。如果唔係16個鐘，再等10幾個鐘，哇條腰好攰啊，都會想瞓直㗎，係咪先？我睇過紐約嘅天氣預告，咁啊喺情人節嗰晚呢，直到第2日呢，好似係都有落雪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影響起飛呢？但係呢，聽佢哋講呢，咁啊之後呢。喺佢哋15號嘅朝早聽講話呢，冇乜積雪啫，應該冇關啩咁啊？究竟咩原因呢？國泰仲未同佢講清楚咯，咁可能都唔會交代啦，就係話延遲。咁啊，講起呢件事呢，咁啊有一個新加坡嘅朋友呢，佢就話會唔會係估啦？我哋自己喺度估啫，會唔會係？啲飛機唔滿啊，2架機逼埋一部啊，諸如此類啦，推測都冇乜第二嘅係嘛？咁啊，佢話：我見你12月坐飛機嗰陣時又係坐國泰，你啲機都好唔滿喎，你仲可以喐緊有3個位。因為呢，我哋美東天氣的確係差嘛，的確係有落雪咧，咁我覺得有可能係呢個原因啦。咁我問下 Google 大神睇下佢有咩講啊？呢個又唔係國泰自己核實公佈嘅，其實都係分析啫，估計啫。喺呢邊出發嘅時候呢，已經係延遲咗啦。咁啊喺香港要等10幾個鐘啦，基本上係乘客係被逼咁浪費咗差唔多係1日1夜噶啦。咁啊，我好想知道呢，佢哋10幾個鐘喺機場係點樣被安排嘅？咁啊呢個航空公司做得好唔好啊？咁啊嗰啲咧真係要了解下，因為同自己都有關嘅。咁以後咁我覺得當然希望唔好遇到呢啲問題啦。但係選擇咩航班都好重要噶嘛。唔知你哋返亞洲坐機係咪都會選擇買保險啦？我印象中我係冇買過。其實好明顯呢，近期呢，我就喺度練習緊面對鏡頭説話嘅。咁啊呢2-3日見到退訂嘅人都好似唔少啦。咁啊，其實我唔會長期係咁做嘅。anyway 算啦，真係隨緣啦，一切。即係好似有一班人佢訂閱咗我係因為我拍嘅係即係馬來西亞嘅美食啊，或者係街景啊，即係佢哋睇嘅係馬來西亞嘅內容。咁你最近冇啦，同埋未嚟呢段日子都係唔會有嘅。咁我覺得佢哋冇留低都係正常嘅，都係 understand 啦，明白啦。咁啊，但係好快又會有㗎啦。不過有係啦，即係隨緣啦。而家呢咁嘅見步行步，非常感謝選擇繼續留低支持我嘅朋友啦。咁啊，亦都感謝曾經支持過我頻道嘅朋友。對我嚟講，呢個係非常時期啦。咁啊，我都之前講過啦，我都喺油管過緊一個寒冬。咁其實每個人生命裏面都係會有寒冬嘅，咁啊都係要自己面對自己去捱過去啦。咁啊，我相信又會有春天嘅一日啦，即係會溫暖翻啦。Anyway，咁啊，再介紹下一條片，再下一條片。咁啊，嚟緊2條片，將會有一條呢，就係講翻紐約啦啲事件啊，因為有好多人都係訂閱係因為想睇紐約嘅。咁啊，另外啦，印尼嗰個片呢，我盡快出完佢，因為我後期喺新加坡嘅。10收你20。多謝。OK，唔該。全啲會死4